俾我啊！係咩啊？啱開咗，幫我整好啲支水先，擠好啲。咁剝出嚟。擺落去。擺落去，擺邊啊？收到落咩度？收唔落啊？我袋唔收唔落。你要飛機擺張面插電啊嘛，好塞啊！我要塞落先。對。就可以扶晒好嗎？嚇？仲要？我俾個自由度咧。畫咗塊面先啦咁。行過冇咁曬嘅位先。好。呢度係咯。唔知喎，我俾個自由度你。條頭髮飛咗落嚟。嗰條友都好彩，見到我哋兩個，見到喺入邊，肯定入到去即刻。如果我哋係好似我哋咁樣喺頭咧，阿明，我哋唔敢入，聽啦。咩頭？即係我哋頭唔見入邊有人，咪走咯，好似咁。即係點不知真係咁好彩，有時啲嘢真係唔係講笑。不過做班戴晒假髮嘅後生仔，個個都冇真頭髮，得兩個有真頭髮。兩個成熟啲，如果真頭髮，兩個係咪攝影師嚟嘅？係啊，即係請佢翻嚟嘅。唔知啊，唔知係請定係即係 friend。嗰個後生仔，因為可能驚我哋阻佢位啊，之後。唔係嘅，我諗人哋好心。佢唔係專登過，佢係要過嚟呢度影嘅。佢要過嚟呢度影嘅，但係佢見到之後，見我哋又供翻鋪嗰邊，又行咗出去，又聽到有聲，跟住就話：你唔係呢度過啊，嗰邊過。人哋好心啫，都幾有禮貌啊！咁你咁諗人，直頭有禮貌啦。僆仔嚟講算，佢又唔係去到10零歲啊，我諗佢，我都20歲。20幾歲？唔止10零歲咁就20歲咯，我諗。應該都有20歲喎。化晒妝咁樣，佢着嗰啲衫。戴假髮。跟住有啲假嘅血喺度咯，我見到。有假血啊？係喺地下。有。可能佢借啲假血嚟影。唔知係咪佢哋帶定係咩咧？定係？咁啊，你問可唔可以借啲假血俾叔叔係咪啊？俾嬸嬸叔叔啊？聽啊！阿伯啊！阿伯喺佢哋眼中你係阿伯嚟嘅。咁你咧？我阿婆。你阿婆？係啊。邊有咁靚鏡嘅阿婆㗎？邊有咁省鏡嘅阿婆㗎？啊，省鏡婆。前面有一嚿石啊，遮住嚟影啊，唔係遮住嚟搽啊！